各位同學早晨，今日我哋嘅嘉賓係方智傑。咁掛住玩棋咧，就唔係好想落去買飯。頭先我哋講嗰幾個中同啊，加咗一兩個人啦，就話算啦，我哋不如猜巴先得，5、6個人猜，輸咗一個就落去買啦咁樣。我哋當中咧就個個輪流輸過啦。阿梁 Sir 啊，而家做咗差人嘅，咁佢 propose 嘅，佢就話我都未輸過，不如猜多啲啊，猜一個月，咁啊正啦，一猜一個月咧佢就輸。咁呢3間餐咧喺我心目中啦，景城咧嘅質素應該相對較好嘅，但係要排隊嘅。佢話：我唔理，我買文理啫，因為文理唔使排隊啊嘛。佢話猜情尋嗰陣咧就冇講明係買邊間。當時咧啱啱就應該係有得賭波啦。咁啱咧嗰次我唔知點解暑假咧就中咗一個都幾大嘅2000幾倍嘅，哇！都幾開心嘅。好勁啊！中七嘅時候就唔知點解傳到好多人都知咧，老師聽下又以為我中咗六合彩又剩咁樣咧，咁我咁啊澄清翻其實就唔係啦。機緣巧合情況咧就喺 EY 嗰度做咗 Big 4，咁就都辛苦嘅嗰陣都係啊，咁就考咗個試啦，咁啊攞咗個叫做牌咁樣，咁就頂唔順啦。